知嘛？犀利嘅就一前喺呢個呢嘅，好型。哇！呢班咧唔知玩得夠放啊，講嘢仲字字珠璣啊！係啦，講到字啦，最具香港特色啦，一定要數到九龍皇帝曾灶財嘅墨寶啦。咁近日啦，喺界限街天橋底，由於人心剝落，佢嘅親戚重見天日啊，吸引咗唔少市民打卡啊！我都想去打卡啊！我細個嗰陣咧，我記得喺九龍城啊、旺角啊，特別係嗰啲藍色嘅電商上面咧，成日都見到佢嘅真跡嘅。嗱，曾灶財嘅字靚唔靚真係見仁見智啦，不過絕對反映一個時代嘅特色。係啊，佢嘅墨寶剩翻唔多㗎啦，我哋一定要好好保護。而以後嚟呢樣嘢咧，我哋都要好好保護啊！流鼻水、鼻塞、喉嚨痛，唔好以為呢啲只係普通感冒嘅症狀，分分鐘係感染新冠病毒嘅先兆。一般病毒來襲，首先攻擊上呼吸道。唔少人除咗食藥睇醫生，亦會用其他方法嚟預防同舒緩上呼吸道不適。鹽水我哋朝頭早都有飲㗎，即係晨早起身啊，即係刷完牙咪飲啲鹽水咯。鹽水就我哋覺得係有啲消炎嘅作用嘅，或者係消炎。鹽水一向係老一輩人嘅民間偏方，鹽水真係可以抗菌。你個講法其實並唔係冇根據。鹽水沖咗落去咧，咁第一咧就係物理上沖走啲污糟嘢啦，同埋沖走啲鼻涕。咁同埋咧，佢咁樣沖洗咧，就可以將啲發炎因素咧沖走埋，就減低個鼻嘅發炎，到我哋個鼻成個發炎嘅症狀，一啲流鼻水、鼻塞、痕嗰啲症狀咧就減少。最近其實有啲研究咧，關於一般嘅上呼吸道感染，已經喺小朋友同大人度咧，都發覺咧透過日日用鹽水洗鼻咧，係有可能可以減少佢哋感染嘅風險嘅。市面上有唔少加入咗礦物業嘅鼻腔噴霧，針對由病毒引起嘅上呼吸道疾病。而有啲產品通過一種叫 ECA 嘅化學激活技術，產生含礦物鹽成分嘅溶液，溶液形成細小嘅微粒，停留喺鼻腔黏膜，減低感染病毒嘅風險。梁太係一名家庭主婦，佢亦有使用呢類鼻腔噴霧嘅習慣。好彩最近咧就有個德國嘅朋友，佢就 send 咗一個鼻腔噴霧人家過嚟俾我用。咁初用嗰陣時咧，感覺咧就係濕濕地啦，噴咗落去，咁咧就好似好清爽咁，就好似洗咗個鼻窿咁樣樣。咁同埋咧覺得有層保護膜形成咗喺裏邊，就我上網查過，係用天然無害嘅礦物鹽咧做成咗一層保護膜，係保護個鼻腔嘅，咁防止我上呼吸道感染。屋企有老人家有小朋友。咁老人家咧個抵抗力就低嘅，而小朋友成日都要出街玩嘅啦。咁俾佢噴咗之後，有層保護膜，我都比較安心啲啦。呢類鼻腔噴霧嘅使用方法好簡單，每件鼻腔噴一下就得㗎啦。搞掂。龍躉快快腳好身，龍蝦隻隻啖啖肉，燒蝦明菜東坡肉花生兩餸，粵菜黑草骨以最